哋又唔係教呢嚿嘢啦，呢嚿嘢冇用嘅其實，只係我哋要諗辦法去地獄啫。而家咧，我哋需要嘅材料係有，揾下先，喺邊啊？但我驚再講我哋咧，好熱咁啊！應該咧，其實咧，羊毛有分好多種嘅。好多啊真係！你講嘢要講得快啲，你咁樣慢慢咁講咧，講唔切嘅，要接近香港嘅急速步伐。得啦，頭瓜你冇係。即係要咁樣。嗱咧，我哋身為 YouTuber，我哋需要跟隨香港嘅急速步伐，所以我哋講嘢要快啲㗎，明白未？千祈唔好講窒喎。窒就比你講得慢更加大。如果咧，你唔想用呢嚿嘢咧，呢嚿你知呢嚿咧有幾重要啊？我哋唔買。呢嚿好重要嘅，所以咧我哋係唔用，我又唔係用，我唔係用呢啲。手機版上唔到地盤㗎喎。我梗知啦，但係我要示範啊嘛。示範乜嘢啊？你啲人就係會睇你手機版嘅啫喎，唔會睇你揾電腦版，唔會睇手機版嘅喎。梗係咯。哦，跟住咧，我哋係要放一個方法，一啲都唔似咯，係咪？咁嗰個放圖位係咁樣，跟住再放多嚿方塊，我哋再喺下面呢度放。記住咧，如果咧你覺得唔好睇咧，呢度覺得唔好睇咧，你可以再放多兩嚿嘅。其實咧下面放唔放都冇所謂。唔錯啊，同哥。記住咧，最後一刻要喺上面點火就得㗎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係創造係冇辦法㗎。創造生存都唔得㗎啦。係咯。創造嘅話，地獄門一樣用到啊，係得手機版咁麻煩㗎嘛。係咯，電腦版不知幾快捷。你都唔係玩電腦版嘅人嚟嘅。係咯，但係我裝冇識裝喎。咁你而家同我裝一個 app，等一陣就得。打火石喺度，攞錯嘢添。就要其實用一嚿鐵同埋一個礫石咧就可以做到，即係上面點火咁就得㗎啦。但係咧，我哋手機版係做唔到嘅。好彩，記住咧，有着火㗎，所以咧。係都知道着火㗎啦。係咯，講咩都咁無聊嘅。所以咧，我堂哥呢講嘢就咁。跟住咧，咁咪冇咁易整。咁咪咧，我哋都教咗呢個黑曜石啦。咁我哋而家咧，不如即係我哋。拍完片之前，我哋嚟個死亡片。攞唔到去。係咪窿太細啊？應該窿太細。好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